唔係電出嚟。我哋今日咧整一啲新年嘅嘢食啦。新年咧硬係咧要食啲小食啊、炸嘢啊，你先至會覺得咧有嗰個新年氣氛噶嘛。同埋咧一定咧要食過呢啲咁嘅炸嘢遊戲啊，你先至覺得咧下一年咧會發啊、好意頭啊咁樣。所以咧我哋今日一齊嚟整一樣咧比較少見啲嘅遊戲。你平時咧嗰啲咩煎堆啊，嗰啲咁樣油角啊，基本上你街度一定有得賣㗎啦。我哋今次咧呢個會難啲啲，不過咧都係啦，炸嘢咧相對會肥膩啲嘅，不過都唔緊要。我哋等陣間再話俾你知有乜嘢咧可以平衡翻。我哋咧先咧睇下咧材料有啲咩先，都係嗰啲嘢嚟嘅啫。同埋呢一個算係相對簡單嘅，全部嘢你一定可以買得到㗎啦。咁只係咧做嗰個手法上邊咧有啲特別嘅啫。呢個咧就係咧脆麻花啦。脆麻花咧唔係 exactly 你可以揾得到一個好固定嘅樣嘅，因為香港咧其實唔常見得好多啊。好多人咧將呢個脆麻花咧同蛋散會撈亂嘅，又或者咧有啲人咧會將蛋散間粗翹幾個圈咧，之後咧就話呢個係脆麻花。咁所以咧總之就係一條咧翹過嘅嘢啦。總之你簡單嚟講，但係我哋今次會做最相對靚仔啲嘅版本，就唔會揾嗰啲皮啊咁樣一塊嘢咁跟住翹兩個圈就算。我哋好似成條咧真係可以織出嚟咁樣嘅。我哋咧先要準備咧就係麵粉啦，麵粉冇特別啦，落咗去啦。咁咧唔好整太多，因為呢一樣嘢好花功夫好耐嘅。如果你整到好大嚿麵團，諗住咁好少嘢啫喎，咁跟住咧你就哇好耐㗎啦，你就會整。跟住咧少少泡打粉，少少黑芝麻。咁睇下你中唔中意黑芝麻，可以唔落嘅，白芝麻都得嘅。但係黑芝麻就好似出嚟咧有啲粒粒咁樣咧，好似得意啲。之後咧油，同埋咧最後一隻雞蛋。就係咁多嘅啫，冇水冇剩嘅，我哋加翻少少調味就 OK 㗎啦。咁都係嗰啲啦，鹽糖啦，鹽極少，然後咧糖咧就多翻啲。咁所以咧個質感咧就好睇咧，你個麵粉吸幾多水啦，同埋你隻蛋幾大啦。你要就翻嘅，即係你可能你要用麵粉同埋少量，即係少於一茶匙嘅水咧嚟調翻個質感。如果太硬咧，你就好難碌成一條啦。太軟咧，你一翹埋咗好容易斷嘅，即係一拉長嗰下咧，好容易斷開嘅。所以點解就係少人整，同埋街道會而家冇乜地方有得賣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啦。咁攞隻筷子出嚟攪勻佢。咁你見咧係好似好乾身嘅，但唔驚嘅。你攪下咧就應該會啱㗎啦。如果你太濕就加少少啦，3 gram 或者一細羹咁樣加啦啲麵粉，跟住咧。太硬咧，你就要加水，唔使撈得太多嘅，佢係咁嘅。之後咧攞個保鮮紙出嚟，約莫啦，捏一捏佢，捏成一嚿啦，好拎啲啦。之後咧將佢咧焗出嚟，撳平佢。你可以硬啲咁多嘅，因為始終咧硬啲咧你就難搞啲啫。太軟咧，你係會整唔到嘅直頭，因為我哋會搓到好幼噶，好幼之後咧就會好脆弱嘅。軟得滯咧係真係你之後再翻轉頭咧，其實就好難嘅。但係唔好死猜爛猜喎，始終我哋呢個係要脆口噶嘛。如果你死猜爛猜，佢都會變硬嘅，仲好有彈性添。咁之後你咬落去咧就會咬崩牙噶啦，你阿婆咧就會一嘢鬧鬼你，俾啲咩佢食。好，咁你見我咁樣攤到咁咧，之後咧留翻少少空間，唔好包到咁實，留翻少少空間俾佢，四邊包住佢。之後點做咧？之後反翻轉佢，我哋咧一次過將佢成形啦，咁就碌平啲，咁但係唔使太扁，要麼係你個電話咁樣啦，冇殼嘅電話咁樣啦。之後等陣間咧就可以直接將佢切條，咁就會咧容易啲造型。因為如果你碌成圓形咧，有咩唔好處咧？就係你長短會好不一啦。你切條嘅時候，所以咧而家咁樣已經碌成正方形咧，或者長方形啦。咁咧等陣切條咧就條條一樣，咁你做出嚟咧個 size 咧就唔會話爭咁遠。我哋咧擺入雪櫃，最少雪佢半個鐘。
如果唔係咧，嗰啲麵筋咧會令到嗰個嘢出嚟變硬嘅。咁你睇下會唔會太軟咧？而家有少少軟嘅，雖然會硬滴滴咁嘟嘟，轉頭再翻嚟。好，翻嚟啦！頭先我哋都話啦，食呢啲咁樣嘅遊戲咧，就係會發財啊嘛。但係咧，食得太多啊，你都係有機會會發福嘅。如果新一年你想發財，但係唔想發福咧，你就要識揀啦。我哋有冇糖冇卡路里嘅 Coca-Cola Zero 啦，同埋咧加膳食纖維啦，有助減慢糖分攝取啊，同埋減少脂肪吸收嘅 Coca-Cola Plus 都係冇糖冇卡路里嘅。尤其係咧新年咧食咁多炸嘢咧，有陣時又會好油，同埋有陣時會好乾咧，想飲翻啲嘢咧同佢夾下嘅。咁咧我哋會揀咧 Coca-Cola Zero， 咁咧飲完之後咁樣零舍爽，同啲煎炸嘢咧非常之咁夾。好啦，翻嚟啦，咁我哋咧雪完嗰個麵團啦，咁啊攞翻塊砧板出嚟，咁就你可以咧攞啲高筋麵粉，有你就準備少少，冇就用翻頭先嗰啲普通中筋麵粉就得啦。咁之後揼少少落去，防止佢黐啫。咁咧頭先已經碌咗噶啦，所以咧佢個厚度咧而家應該係 OK 嘅。之後咧切走一啲圓角嗰啲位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可以試第一條啦。咁就約莫咧係一隻手指嘅薄少少啦，咁樣。之後咧中間咧拖開佢，個尾咧留翻少少，即係留翻一節手指咁樣。咁你攤開佢之後咧，你就會變成一條嘢㗎啦。咁之後整翻好呢個薄位啦。咁咧就唔使搓得咁辛苦啦。你咁樣切開就好快啦。咁要搓長佢嘅，而家太短嘅。因為咧，我哋需要翹噶嘛，咁翹起上嚟咧，太短就唔得嘅，最好就長啲。咁啊，約莫30 cm 啦，差唔多呢塊砧板咁長度啦。咁之後咧，再對接咁樣，將佢咧變成一個咁樣嘅嘢。之後咧，捏住個頭，呢度咧搭埋佢，之後轉。咁轉得幾下咧，你就會得到一條咁樣嘅嘢噶啦。之後咧，拎起兩邊，繼續轉，繼續轉，繼續轉咧，佢就會咧自動咧，好似 DNA 咁翹埋一齊。之後咧有個窿噶嘛，呢度個開頭，跟住將個尾咧捐入去。我哋咧就完成咗一條噶啦，就係咁樣。如果你覺得太軟咧，佢中間會斷嘅，咁你就可能要加少少粉，然後叉佢，然後再雪。咁如果你覺得咧太粗嘅出嚟嗰條嘢太粗嘅，咁你咧就可以碌薄啲呢一塊嘢去調整嗰個粗幼度。咁好粗咧就翹唔到咁靚㗎，同埋會比較炸嗰陣時咧都會出問題嘅。因為炸咧我哋要炸到佢脆㗎嘛。如果你個麵團好厚咧，其實佢炸唔到入去入邊嘅。咁有咩問題咧？炸唔到入去入邊咧，佢會有少少麵粉嘅質感嘅，咁就冇咁脆啦，就會變得。咁我哋咧如此類推，整晒佢。整多一條，邊度粗咧就邊度捽佢，太幼嗰啲咧捻翻埋少少，因為始終切咧佢如果佢有少少翹咗咧，咁就會兩邊有少少唔同嘅個粗幼會對接，捻住個頭唔好俾佢埋口，跟住呢度咧轉一下，跟住就可以捽噶啦，之後再轉。佢一拎起轉咧，佢就會自己翹埋噶啦。之後捐過嚟，跟住再擰多少少，擰多兩下啦，幫佢又完成咗一條。整埋其他佢都係心機嘅，即係最麻煩喺呢一度噶啦。其他嘢咧冇特別嘅。好啦，經歷咗千辛萬苦，我哋咧整咗啦。有幾多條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條。咁咧，而家咧就可以去到炸嗰個步驟啦。咁我哋咧用呢個嘅中低火力咧燒熱啲油先。今次呢個咧唔可以太大火嘅，因為咧佢成個都係麵團嚟噶嘛。咁變咗咧要炸到咧入邊嗰啲水分咧都蒸發咗咧，出嚟咧先至會成條咧都係脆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你淨係炸燶咗個面咧，淨係表面金黃色咧，入邊咧仲係麵團好煙韌咧。咁咧出嚟咧就好難咬噶啦，所以咧要用低啲嘅火力，慢慢浸到佢咧嗰啲水分蒸發晒，咁就會卜卜脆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咧就擺落去啦。
若果係咁樣，佢會脹大少少咁多嘅，所以咧唔可以排到最密。但係咁樣我哋一碟仔啦，咁一鑊就差唔多噶啦。所以咧先至話咧每一次做個份量咧唔使太多。咁但係呢個時間咧就唔心急得嘅，你係要由佢慢慢嚟嘅。咁但係咧要睇住，因為咧去到咧佢開始上色咧，佢就會變得好快噶啦，又係。咁嗰陣時咧你就要起啦，因為咧太燶咧佢會有少少怪嘅嗰個味道。你係要喺佢完全金黃色之前咧拎起佢，咁佢就唔會話咧出嚟太燶啦，然後咧入邊又已經咧夠脆啦。咁你見得起到咁樣炸到起晒泡咧，就可以閂翻細少少火。咁間中咧就將側邊嗰啲同中間嗰啲移下位啦。雖然係油咧就好啲嘅，都 OK 嘅，你養下佢都會 OK 嘅。好，咁你咧炸到差唔多咧，你會見到個一鑊泡咁樣嘅，咁就係啱噶啦，佢係咁嘅。咁你見咧有少許金黃色啦，而家係有少少金黃色咁樣啦，咁就俾多好少時間佢咧就得噶啦，你唔好去到100%，真係。同埋你而家 feel 到咧佢係硬咗噶啦，已經，即係佢成條咧係比較硬身啲嘅，咁你就再炸多陣咧，其實就應該係差不多噶啦。咁咧預備定吸油紙，一隻好大嘅碟，咁嘅顏色，約莫係。佢會深色少少㗎，拎起咗之後就係咁樣啦。攤凍咗佢咧，就會係慢慢變脆啦。咁之後咧就完成㗎啦。記得咧攤凍咗之後咧，先至好咧擺喺密封嘅容器。如果唔係，佢又會淋翻嘅。完成。咁我哋咧今次呢一個咧脆麻花咧就完成咗啦。記得一齊咧飲住開餐，自然咧就咧越食越好味。記得揀翻你想飲嘅可口可樂啦。好，咁咧今集嚟到呢度啦，記得 like Facebook 啦 ，follow Instagram 啦，訂閱啦，再加會員贊助。我哋逢星期一、四、三、星期五唔準時6點都有新片，星期日可能會有，就係咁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係啊，散咗。